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係你好玩碟好啦，你哋都好啦，你唔好嘈啦。你坐電腦都得好㗎。Hello，咩嘢你都話好㗎。今日咧就玩碟好啦。隊友，佢問隊友做咩啦？咁咧我就唔知佢啲隊友做乜啦。首先我知道嘅只係我好聰，我玩好勁。哇！大佬嚟。有好多高手喺呢個場度啦。唉，大佬嚟。不過自願殺為算啦。嗰啲人又唔係好勁嘅，男隊嗰啲唔合作嘅。嗱，咁就唔關事啦嚇。正常嚟講嘅話咧，嗰啲嘢正常已經起完啦。而家咧只可以游水、跳喺度，定係遠處高飛啊？嗱，我就唔知啦。哇！我過因為之前嗰段片咧，我就發現係聽唔到嘢嘅。而家正常翻啦，我整翻嗰個乜嘢啦？我整翻嗰啲音效啦。而家咧我就唔知咩事啦，等佢開門啦，跟住咧就開門，跟住就衝入去拎完啲嘢嚟，就繼續開場啦。我係跟住咧呢個咧碟寶，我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台灣指令感嘆號 FW 假日碟寶何況？不定時㗎，不定時㗎。我仲有好多相把想同大家介紹啦，今日主要係10分鐘喺呢度講啦。因為我呢個嘢咧，就淨係可以整到咁嘅啫。嗱，我就俾你哋睇下，我貼上嚟俾你睇下，嗰個名叫咩啊？嗱，你哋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。我應該冇咩時間講嗱呢個嗱打個出嚟，然後就用呢嚿嘢接，我就用呢嚿嘢拍㗎啦嚇。唔好意思，頭先咧有啲阻滯嘅，唔好意思啦，咁就講翻句唔好意思啦，因為呢排冇乜拍片，因為考試。而家考完試咧，拍多啲片都冇乜所謂嘅。屈機名劇，我本來個名叫做名劇，如果見到有人話如果你中意咩紅咧，就打佢個名上去喎。嗱，我就中意睇 Iron Man 啦，同埋儲咗好多 Iron Man 嘅。Iron Man 4420號啦，我選擇咗。Iron Man 4420號其實幾勁嘅，不過冇咩玩，我冇收藏嗰隻4420號啦。而家拍咗3分鐘幾，我10分鐘就要停機，因為呢度淨係俾拍10分鐘。呢個我又唔係正式版嘅，呢個只係試下啫。如果要買正式嘅話，要購買嘅，唔係普通就有啦。係要購買㗎，其實我相信大家唔明購買係咩啦，我就講一次購買係咩意思啦。咁即係買意思，同冇得用咧。只要書真係要用，有書咩佢？等等啊，出去睇下咩環境啊！嗱，我而家再講呢個武器啦，呢個武器係好勁嘅。呢個武器咧，只要嗱，好似咁。人哋咧想射你啦，嗱到呢度開個閘，用永恆獎賞喺呢度開啦，哇！哎呀，唔記得咗啟用啊，唔記得咗啟用嘅就會咁嘅咯，唔記得咗啟用就會咁啦，最小心杯，仲有呢個，你小心啲㗎嘛，阿爸好香。
我又中意玩碟寶啦，所以今日咧特別選擇呢個碟寶玩啦。咁我哋就一齊玩碟寶先。遲啲大家可以留個 comment 問想玩咩嘢啦。如果想玩咩嘢，我至少都可以陪你玩嘅。如果你想入我呢個 show 咧，係好難。你一定要有VIP 嘅特徵啦。嗱，我就係 VIP 啦，所以就入到嘅。嗱，其他人都係 VIP，所以打唔到 IS 啊。不過外國人咧、音傳咧都係 VIP 嚟嘅。呢度個 server 全部都係我識嘅啲人個個都係我識嘅。地行。我遲啲會邀請一個叫香港警察，佢都有拍過片，我記得佢有拍過片㗎，係嘛？佢有拍片㗎嗬？記得啦，佢有拍過啦。嗱，而家就翻去地框先，出去地框基地嗰度清下膠先。好的，已經死亡了一隻膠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只好扮下嘢啦。有 spy 啦，就揾我見到佢咧就即刻射佢。哇，好凍啊！仲開風扇。冇錯啊！จ้า 係啊，射佢。趴低我咁嚟啊！跟住咧，可以จ้า射先你。喂，scout 一啦，scout 冇轉嘴啊 ，scout 一啦，scout 一啦，scout 一啦。而家就要殺晒啲人啦。巴基斯坦啊！巴雞，做咩巴雞啊？巴基斯坦我聽過，包雞蛋。喂，諗下。包雞子紙膠雞，包雞子又紙包雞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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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而家得一個人RT 啦。我就唔知邊個，我就RT 咧就等於轉場意思嘅係，所以咧。跳來跳去走。嗱，如果大家想玩呢個show或者唔玩嘅話咧，就十分之歡迎啦。442咧，其實如果拍個片，如果大家想。如果大家想同我玩嘅話，大概都將佢拎住成蚊湯啦，醫生用出夠啦，或者4420號咯。如果特別需要，我就會特登拍段片嚟講，去玩住唔知咩 show 好，大家唔該大家俾啲意見嚇。唔知大家想玩咩 game 啦？總之咧，呢排淨係玩天空核 TF 絕地要塞啫。呢排主要淨係玩絕地要塞啫。所以咧，請大家唔好有怪冇怪啦，請大家有怪冇怪啦。呢排齋玩絕地要塞。唔好意思啦，呢排就可以玩到絕地要塞。唔知邊個，唔知各位中唔中意玩一啲其他嘅 game 咧？好似同阿樂玩嗰啲啊，問下阿樂得唔得喎？如果阿樂都批准我同佢玩咁，我就即刻同佢玩 TF2 啦。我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因為我唔知點樣將呢種 PC 上 YouTube 啊，所以咧希望大家有關解啦。我唔知道先唔先到上嚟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，中意嘅就 like 我啦。